話10個女仔就9個虛啊，尤其是冬天手腳凍冰冰嘅呢，就一定要試下呢個紅參老蛤湯啦。真係我哋女仔嘅好朋友嚟㗎，平時覺得腳部浮浮嘅時候呢，含一片喺個嘴入邊呢，就會覺得好好㗎啦。紅參就唔使多㗎，咁樣幾片仔5克左右就夠㗎啦。正所謂一夾就勝九雞，新鮮嘅老蛤我哋就唔使飛水㗎啦。搭多嚿瘦肉呢，煲出嚟啖湯就會清甜好多㗎啦。除咗紅參，我哋搭配埋紅棗啦、黨參、茯苓、桂圓肉，仲加啲麥冬添。呢個搭配呢就補而不燥嘅。煲湯就肯定唔少得加多2塊薑片啦。燉湯我哋搭配好食材就好簡單㗎啦，唯一記住嘅呢就係燉湯就記得要加熱水啦，加夠水燉佢2個鐘就 OK 啦。咁樣燉出嚟嘅湯色係非常之清又紅亮㗎，加翻啲鹽去就可以飲㗎啦。哇！飲起身清甜又回甘，既有靚湯飲啦，又有肉食喎。飲完之後成個人都暖粒粒啊！你哋都快啲跟住小丁試下啦！關注小丁，下期更精彩。